中山物理的反射定律的一條比較難的題目，就是怎樣呢是找一塊最短的鏡呢，是能夠掛在牆上那裡可以照到全個身。究竟一塊鏡如果一個男仔他是140cm 那麼高，最低最低的要求塊鏡要多長而可以看完他全身的像呢？咁首先咧，我哋要明白咧，就照鏡嗰個嘅原理先嚇。照鏡嗰個原理，當一塊平面鏡咧，如果掛喺度，你對住佢照嘅時候咧，如果你希望咧睇到自己嘅頭殼頂嘅話咧，咁就係需要咧頭殼頂嘅光線去到塊鏡，而彈到入隻眼。而呢個咧就唔係隨便邊個角度都得嘅喎，就只係得一個咧係入射角要等於反射角嘅情況底下嘅一個對稱先至得嘅。咁同樣啦，你要見到自己嘅腳嘅時候咧。你咧就係需要腳嘅光線咧去到塊鏡，跟住入到隻眼。咁同樣都係啦，這個因為反射定律嘅緣故咧，呢兩個角咧係需要相同嘅。咁所以咧，嗱，如果我哋做翻即係呢條題目嘅分析嘅話咧，呢個男仔咧係140cm 咁高。咁如果我哋喺呢個圖度畫咧，咁我哋咁樣呢度就代表10cm 嘅話咧，佢個頭用 H 去代表就係140cm 咁高，隻眼就喺佢個頭下低嘅10cm。即係話隻眼距離個地下就130cm， 咁我哋就用一個嘅箭嘴咧，去代表住佢嘅頭啦，佢嘅眼咧係130cm， 同埋咧佢嗰只腳 F 嚇，咁嗰個背後嘅原理咧，剛才講過，其實就係頭殼頂嘅光線係需要根據反射定律而入到佢隻眼，而腳底的光線是經過反射定律亦都需要入到他的眼睛，而塊鏡只需要是這個藍色的長度就可以了。我們會見到這個長度其實這樣掃過來，其實就是這裡到這裡，這裡到這裡是幾多少呢？我們就會看回，因為剛才那個對稱的緣故，頭到眼是有 10cm， 我們將它對稱這樣有兩個全等三角形分開了一半，這裡每格是 5cm， 因為這裡是 130cm， 眼到腳是 130cm， 全等三角形我們將130除2就會是65，所以這段就會是65，所以這個的長度呢，我們這樣去掃過來的就將會是5加65即是 70cm。 好了，怎樣用畫圖的方法去表達這個問題出來呢？我們就看回，如果首先我們這個是頭，這個是眼，頭和眼之間距離是 10cm 的中間點就是 5cm， 即是這一點了。那我們就在140和130之間拿這個中間點，所以我們就需要有一條的光線就由個頭 H 點出發去到塊鏡，跟著反射入隻眼。好，跟住個情況就係第二條，就係要由隻腳出發，係去到塊鏡，跟住反射入隻眼。咁我哋就諗一諗，因為由眼去腳係有130cm， 個中間點，我剛才講過要對稱嘅咧就係65cm， 咁所以咧就計到出嚟就係呢一點啦。咁所以個光線就要由個腳去出發，跟住入隻眼。好啦，咁咧呢度咧，剛才就提過係會出現咧兩對全等三角形嘅。咁咧嗱，呢個而家咧就叫做完成咗嗰個嘅光線表達，點解會睇到自己隻腳，同埋點解會見到自己個頭殼頂。咁如果我哋塊鏡咧就唔需要咁長嘅，就即係由呢度黃色呢個部分就係塊鏡夠的位置就可以了，因為已經足夠反射了，就會見到個影像，因為個光是這樣來這樣彈，所以如果將這一條線呢去將它呢是延長它鏡裡面的影像，用回我們學過的東西，它就將會是在鏡的後方一個對稱的位置的這裡是了，即係個對稱嘅位嗰度，咁呢個就係個影像所在啦。咁呢個咧就係 H dash， 即係頭嘅影像。呢個就 F dash 啦。好啦，咁同樣呢一條光係咁樣彈入嚟，
咁樣彈入隻眼嘅，所以嗱射入隻眼嘅咧係呢個方向，我哋延長反射線，延長反射線就會見到嘅情況係咁樣。好啦，咁而家咧就叫做完成咗 A 第一 part 嘅啦。咁頭先講過啦，就係其實塊鏡嘅最短就係需要係計翻呢度到呢度，黃色就係塊鏡。咁我哋就數翻係十、二十、三十、四十、五十、六十、七十。用畫圖法咧，都會畫到係70cm 嘅。咁、那個情況就係、是、我哋畫個鏡嘅長度可以用畫圖法就直接計到係70cm， 或者我哋剛才用嗰個方法，即係將10cm 除二就加130cm 除二。咁所以咧，亦都可以係用呢個十除二加130除二。個十係頭殼頂同眼之間嘅距離嘅一半，個130係腳同眼之間嘅距離嘅一半，咁其實咧都係70cm 嘅，咁所以呢度咧我哋就會話啦，而個影像因為同佢個身高一樣噶嘛，所以呢條題目嗰、那個影像嘅高度同佢身高一樣，都係140cm。